就係咧，我哋下邊會有一個前置啦，我有一個前置啦，前置嘅水出嚟就到咗呢個濾水器啦，濾水器再出去就係呢個管線機，其實裝咗一個重型推拉門嘅，呢種係後期加裝嘅呢個3蚊網，可以喺直接喺出邊加一。Hello 各位觀眾，跟住心水哥睇裝修，睇下啱唔啱心水啊！呢集視頻咧，我哋就喺呢個大亞灣林森片區嘅一個屋苑啦，係嘛？我哋呢個冠華城桂香苑都有啲港人朋友會選擇呢個屋苑嘅，呢個返港交通啦，係嘛？離沙田站呢度都比較近嘅，係嘛？然之後咧，我哋依家睇嘅係一個102平嘅一個南北通單位，呢個102平咧係可以做到4房嘅，同樣咧業主都做咗呢個重型推拉窗，即係話唔使拆護欄嗰種，一個通風效果會更好嘅呢種風窗，之前都有業主問過心水哥嘅，今集視頻咧就帶大家睇一下，呢個戶型嘅話，南北通戶型好常規啦，一般入嚟嘅話就係玄關嘅位置啦，玄關一般就會做翻呢個鞋櫃啦，鞋櫃嘅話做法有好多啦，比如果空間足夠嘅話，可以做翻換鞋凳啦。掛衣區啦，所以咧呢度入戶嘅一個玄關位唔算好大，約莫係1.3米左右嘅一個位置啦，所以咧成排做咗鞋櫃啦，做埋啲拖桶可以擺埋啲濕碎嘢，上面咧可以擺翻啲生活用品啦，同埋個電箱可以收埋喺個鞋櫃入邊，然之後咧就整體做翻一個呢個鞋櫃儲物，完全係冇問題嘅。然之後咧，業主嘅話就係冇換呢個大門啦。冠華城好奇怪，基本上咧業主好少換大門嘅，就換咗一個密碼鎖，呢個內開嘅一個門啦。入戶嘅左手邊啦係廚房嘅位置啦。呢個廚房嘅話，整體就做咗一個 U 字形嘅櫥櫃啦。因為咧業主就將個雪櫃擺咗出個餐廳位，所以咧廚房就可以做到個 U 字形。如果係擺個雪櫃喺廚房咧，基本上就只可以做一個 L 型啦。因為咧業主需要嘅呢個台面比較多啦，係嘛？比如我哋呢度可以擺翻空炸鍋微波爐電飯煲都可以擺電器喺度嘅，所以呢度留咗非常之多嘅插蘇位啦，係嘛？因為咧我哋嘅水電係唔限位嘅，同樣啦呢度上面都可以做翻吊櫃啦，熱水器啦喺度，熱水器。然之後咧呢個星盤呢個係呢個淨水器嘅。淨水器咧呢個就可以直飲啦，係嘛？我哋可以直飲，同埋咧洗生果煲飯煲湯呢個系統係點嘅咧？就係咧我哋下邊會有一個前置啦，我有一個前置啦，前置嘅水出嚟就到咗呢個濾水器啦，濾水器再出去就係呢個管線機，其實佢係一個整體嘅一個系統嚟嘅。呢邊嘅話就係呢個煮食爐啦、抽油煙機啦，下邊做翻呢個拉籃啦，呢種拉籃可以移動㗎啦，放碗放筷子匙羹都係冇問題嘅。呢個廚房裝咗呢個塔呢個趟門啦，上下地軌嘅一個趟門。入到嚟嘅話，鞋櫃嘅後邊有個房間嘅，呢個房間咧可以作為一個客房或者係功能房都得嘅。比如話唔長住嘅，呢度嘅話整體就放咗張床啦，做埋咗個衣櫃啦，衣櫃同樣都係1.3米幾嘅衣櫃。呢度可以再擺翻張呢個1.5米嘅床啦，擺翻個呢個梳妝呢個床頭櫃都係冇問題嘅，係嘛？整體呢個房間唔算好大，但係咧呢個功能都係滿足晒。呢個話就係我哋公司展廳嘅呢個榻榻木門啦，窗灰色嘅一個把手。地面啦，全部都係75乘1.5米嘅一個大磚大嘅瓷磚通鋪。因為咧戶型有咁大所以咧呢種大磚通鋪出嚟啦，基本上咧都可以睇到一個效果嘅延伸嘅效果。然之後咧呢邊嘅話係一個餐廳位啦，餐廳同樣都擺咗呢種伸縮嘅呢種可變嘅呢個餐台啦，可以變圓嘅，呢度可以拉出嚟變圓嘅一個餐台啦，所以咧如果人多嘅話就將佢拉出嚟聚餐打邊爐非常之方便。然之後咧雪櫃擺咗喺呢個位置啦，管線機喺呢度平時想飲水就可以喺度直接就可以飲啦。因為咧係南北通雙露台啦。雙露台，然之後咧就係保留咗呢個露台啦，嗰邊係裝咗一個重型推拉門嘅，呢種係後期加裝嘅呢個3蚊網，可以喺直接喺出邊加一個路軌啦，加一個路軌，然之後咧就可以安裝呢種
呢個蚊網噶啦。加裝咗呢種蚊網嘅話，都可以呢度出邊裝咗呢個電動嘅呢個智能晾衣架啦，係嘛？呢度今日有啲大風啊，閂下呢個門先然之後咧出到嚟呢個客廳嘅位置啦，客廳嘅位置熱處擺咗一個比較迷你嘅呢個係嘛？呢個茶几啦，係嘛？放咗呢個3人位嘅呢個 sofa 啦，一個電視冇做呢個電視背景牆嘅，整體就走咗呢個雙眼皮嘅一個邊啦，一個吸頂燈啦，清清地整體都非常之 OK。到時候咧軟裝飾品再放一下整體效果就出嚟啦。呢邊嘅話就係啱先我哋所講到嘅啦，呢個大露台啦就係鋪咗出去，然之後咧做咗呢個重型推拉門嘅，係嘛？我哋呢個重型推拉門打開，佢一個通風效果非常之 OK， 係嘛？佢可以最大咁利用咗呢個位置嚟通風呢度睇出去嘅話望到係對面嘅都留佢間佢都可以啦，雖然冇咩景睇，但係咧都可以考慮到呢個通風性嘅問題。呢種一定要做翻呢種重型嘅呢種推拉窗如果做嗰啲薄嘅係唔得嘅然之後咧呢邊側邊都係封咗窗，呢度擺咗嗰個洗衣機整體嘅話一個空間就係咁嘅一個佈局啦。入到嚟嘅話呢個102平呢個單位啦，佢係有2個廁所嘅，係嘛？佢呢個廁所嘅話係作為一個公共廁所然之後咧再到呢邊嘅話一個細嘅房間就擺咗一個1.2米嘅床一個人瞓啦，係嘛？呢個房間都比較細啲陽台房嚟嘅，都同樣封咗窗啦一個人瞓係冇問題，加咗張書台，呢個基本上就係小朋友瞓噶啦到咗呢個長輩房啦、客房係嘛？我哋擺1.5米嘅床同埋咧都做翻咗嗰個衣櫃嘅包括埋啦呢啲窗台嘅位置都要貼磚啦，好搞清潔嘅呢種統一就係呢種門他大嘅木門。入到嚟主人房主人房呢個廁所主人房都係有廁所，所以咧佢主人房呢個廁所就比較奇怪啲啦，因為咧佢啱好呢個洗手盆嘅位置出邊係窗所以咧會將個鏡櫃啦裝喺呢個側邊呢度嘅如果平時都係咁樣睇下嘅係嘛？然之後咧都係好緊湊咯呢個廁所然之後咧做咗主人房可以擺翻張1.8米嘅床都可以3邊落床嘅，因為嗰邊嗰個床頭櫃仲未擺好到時候呢邊勉強可以3邊落床咯整體嘅話總結落嚟呢個102平嘅房間有幾間房，有2間房都係相對比較細啲嘅，但係咧都係慢慢咁夠用咯，係嘛？好似我哋呢個102平嘅，你會唔會考慮咧？係嘛？整體咧今日嘅話就帶大家參考下呢個冠華城呢個102平呢個單位啦，係嘛？如果有諗住近期港人朋友想了解呢個屋苑嘅或者睇咗唔知揀邊個戶型嘅，都可以隨時入線翻深水埗攞啲資料參考對比下，因為咧呢度78到102嘅每個戶型唔同方向嘅都做過比較多唔同嘅案例，係嘛？呢度仲睇緊片嘅朋友同深水埗點翻個 like， 點翻個訂閱喎，好嘛？咁我哋今集嘅視頻咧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